Hello，大家好，我係 Lily。Hello，大家好，我係 Annette。好耐冇見大家，呢排好懶惰。其實我都唔想嘅，真係好攰啊，好攰啊。你每一嚟就放負先得㗎，咁係因為我哋太多嘢做，咁啊當然我哋唔會想放棄呢個 podcast 啦。畢竟咧，我哋咧下個月即係6月咧就踏入我哋呢一個飯後 channel 嘅1週年啦。係啊，我都要為自己鼓掌啊！堅持咗一個咁艱辛嘅任務，做咗1年，真係好唔簡單啊！我覺得自己好叻啊，耶！咁你又唔好講到話艱辛，咁畢竟呢個過程咧，大家都係好享受嘅，尤其是聽到大家啲 comment 啊，同大家喺 IG 啊、YouTube 嘅互動咧，呢一年咧，我覺得係開心嘅。咁但係咧，我哋呢一年其實都收到好多聽眾有陣時會 DM 我哋，會講下佢哋對啲 case 嘅睇法啊，又或者會想我哋分享某啲 case，甚至乎係真係同我哋傾下偈咁都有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1週年係咪要揾啲嘢搞下咧？搞梗係搞啦，搞大佢。我見人哋會搞 Q&A， 但我又驚咧，大家對我哋冇興趣，冇問題問我哋，咁就好尷尬。如果係你覺得，即係大家覺得啦，我哋去搞一個Q&A 加一個我哋吹水嘅一集咁樣好唔好咧？即係如果我哋收集到問題，咁咪回答大家嘅問題咯。如果收集唔到嘅，咁我哋就當2個人吹下水咁樣咯。你覺得點啊？我覺得非常之好啊！係一個好嘅機會，等我哋講下呢一年嚟嘅辛酸史啊嘛 ，podcast 嘅辛酸史同埋呢一個人生嘅辛酸史啦。哎呀，唔知啊，到時再睇下啦。咁反正我哋差唔多時候咧，我哋就會喺 IG 度公布我哋會點樣收集大家嘅問題啦。咁啊，亦都會公布我哋呢一集係點樣出嘅，所以大家留意 IG 啦。上一集出完奧地利綁架案之後咧，都收到大家嘅 feedback，就係話中意聽國際嘅奇案。其實我哋好盡力，好想去滿足大家嘅需要嘅。不過無奈咧，我覺得我開始有少少技窮啊。做咗1年之後，因為唔係單單案咧都好適合我哋去討論，所以每一次咧去到而家呢啲情況咧，我就會諗爆頭，究竟又係要講咩咧？我哋有咩可以討論咧？咁我覺得呢個世界100歲唔死都有新聞嘅，咁我唔太擔心我哋會冇嘢講嘅，因為我知你今日好似又有一啲新嘢我哋可以討論喎。今日單 case 個疑似導火線咧，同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咧係有啲關係嘅。咁等我哋討論嘅時候咧，大家就知道究竟個關係係啲咩啦。今集第35集要講嘅係蘇州雪櫃藏夫案。咁顧名思義，今集咧即係一單殺老公嘅案件啦。喺2023年3月20號嘅夜晚，有一個叫做查東麗嘅30歲女人。佢去到蘇州市公安局姑蘇分局投案自首。佢話咧，因為家庭嘅問題喺屋企殺咗老公，並且將佢條屍收埋咗喺屋企個雪櫃。法醫經過鑑定之後發現，死者咧係死於一氧化碳中毒，但係具體嘅作案手法咧，警方一直都冇公布嘅。案入邊嘅死者即係個老公咧，就叫做龐宏偉，當年32歲，係安徽淮南人。生前咧，佢個外形係唔錯嘅。佢屋企有3兄弟啦，咁佢排行第2。喺佢哋細細個嘅時候咧，爸爸媽媽就帶住佢哋去到江蘇嗰邊打工。咁龐宏偉咧就喺江蘇返學，佢嘅成績一直都非常之好，並且咧佢係通過咗高考，考到蘇州一間大學。佢亦都成為咗屋企唯一嘅大學生，可以話係佢一家人嘅驕傲啦。咁喺大學畢業之後咧，佢就去咗蘇州一間房地產公司嗰度做嘢。咁佢非常之努力，一路做到去主管呢一個職位。喺佢30歲嘅時候咧，佢咧就已經喺房地產界咧有啲成就，並且咧已經能夠喺蘇州嗰度買到一間屋。而呢件案嘅嫌疑人，即係佢嘅太太查東麗咧，就喺1993年出世，細過死者龐宏偉2歲。佢係蘇州當地嘅人。佢屋企咧係屬於搬遷戶，即係話本身咧屋企可能有間屋喺農村，咁就政府收地就俾翻啲錢賠償。因為呢個原因，查東麗一家咧屋企環境唔錯。龐氏夫婦係點樣認識嘅咧？佢哋曾經咧喺同一間嘅房地產公司嗰度翻工嘅，慢慢咧就由同事變咗情侶。佢哋相識嘅時候咧，查東麗其實係龐宏偉嘅下屬。由佢哋一啲網上嘅互動可以睇得出咧，應該係查東麗主動去追龐宏偉嘅，因為咧龐宏偉只要一發微博咧，
查東麗咧就會即刻去回應噶啦。雖然係咁啦，但係佢哋兩個一齊之後咧，龐宏偉都非常之投入呢段感情嘅。佢每個月咧都至少會 post 一次查東麗嘅相，分享下佢哋嘅愛情故事啦。亦都睇得出咧，佢非常之盡力去討佢女朋友歡心。例如咧，佢哋曾經去睇過張學友演唱會啦，佢哋係買到啲好前嘅飛，咁睇得出咧，佢係好肯使錢喺阿查東麗身上嘅。龐宏偉嘅微博上邊咧係非常之多佢兩個好甜蜜嘅回憶啦，所以睇得出咧，佢對呢段關係咧，雖然佢一開頭嘅時候唔係嗰個去追查東麗嗰個人，但係佢都係非常之中意佢嘅。佢哋咧大約喺2017年開始拍拖，喺拍咗2年幾之後咧，查東麗就發現自己有咗 BB， 佢喺2021年2月3號咧就生咗佢哋嘅女，但係去到10月咧，佢哋先正式補辦翻佢哋嘅婚禮。而結咗婚之後咧，佢哋就住咗入去姑蘇一個叫做逸東苑嘅住宅入邊。呢個物業咧係屬於查東麗屋企嘅物業嚟嘅。自從有咗個女之後咧，龐宏偉咧就變身一個24孝嘅爸爸，佢每日咧都會喺微博上面分享佢個女女嘅相啦，仲會 share 好多佢同個女玩嘅一啲 video， 可以睇得出咧佢係非常之錫個女嘅。咁但係咧，如果比較翻查東麗嘅微博咧，佢係完全冇呢啲咁嘅家庭嘅生活嘅。佢唯一一個同佢老公有關嘅 post 咧，就係之前講過嗰個張學友演唱會嘅 post 啦。其餘嘅所有嘅相咧，其實都係同一啲明星有關嘅。除此之外咧，就係一啲對於佢婚後嘅生活有啲不滿啦，同埋抱怨咁樣。特別咧係個女出咗世之後咧，由佢哋兩個嘅網上互動可以睇得出咧，佢兩個之間嘅感情咧，好似係起咗啲變化。而之後咧，有網民甚至抄翻出佢2020年6月25號嘅一條微博，係非常之令人覺得毛骨悚然嘅。佢曾經感嘆咁話咧，如果老公變咗屍體咧，都好似幾好。亦都投訴老公咧脾氣非常之暴躁，有時會入去睡房度嘈醒個女，並且會鬧佢哋。由咁樣睇嚟咧，查東麗似乎係對佢哋兩個嘅婚姻生活咧唔係太過滿意。頭先咧講過佢兩個嘅本業咧係做房地產噶嘛，喺查東麗生咗小朋友之後咧，佢就冇再返工啦。咁屋企嘅經濟收入就嚟自於老公啦。佢哋咧其實係經營緊一間比較小規模嘅房地產中介公司嘅。咁但係大家都知道2020年發生緊咩事咧，就係 Covid 啊嘛。咁當時房地產嘅環境當然就唔係咁理想啦，龐宏偉嘅收入咧就減少咗好多，所以咧佢哋一家人嘅經濟壓力咧都大咗，而更加令到龐宏偉覺得雪上加霜嘅咧係佢無意中發現咧佢哋戶口上面嘅錢咧冇咗30幾萬喎。咁係發生咩事咧？經過核實之後咧，發現原來咧佢太太查東麗咧迷戀咗一個蘇州本地嘅主播，係一個生得都幾靚仔嘅男主播啦。佢哋兩個甚至係大家互相交換咗嗰個聯絡方式，經常咧會有互動嘅。查東麗咧就俾呢一個靚仔咧就打上咗30幾萬嘅禮物，甚至咧佢係喺嗰個男主播嘅打賞排行榜咧排行第一位嘅。30幾萬啊！咁我想問下，佢兩個有冇見過面嘅咧？應該係冇嘅，佢兩個嘅互動咧，應該只係喺線上嘅啫。咁所以咧，可以叫做係一個精神嘅出軌咯。咁如果佢哋連見都冇見過嘅話，我覺得都談唔上一個精神嘅出軌咯。佢單方面沉船啫，係嘛？又啱喎，又啱喎。因為呢啲網民分析咗阿查東麗喺網上面嗰啲同呢個男主播嘅互動咧，佢哋話咧喺文字入邊睇得出咧，佢係非常之想同呢個男主播發生一段浪漫嘅愛情。不過我諗可能男主播都係想要佢啲錢多啲咯。咁老公知道老婆為咗個男主播使咗30幾萬，正常嚟講係應該會嬲到黐線啦。但係咧龐宏偉就冇咁做嘅，佢反而咧係繼續默默咁搵錢，想去修補同老婆嘅關係啦。2021年11月尾，龐宏偉咧就帶住老婆查東麗翻去佢安徽嘅老家嗰度大山。根據龐宏偉爸爸媽媽嘅口供，今次咧係佢哋最後一次見個仔。龐宏偉嘅爸爸媽媽回憶話咧，覺得自己嘅仔同埋新抱咧，當時兩個人相處嘅氣氛咧係有啲古怪嘅。而龐宏偉嘅哥哥喺揸車嘅時候咧，喺半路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聽到細佬對佢嘅太太發脾氣。
內容大致上咧就係指責阿查東麗唔單止唔揾錢啦，仲要送啲錢俾個男主播使。咁但係查東麗咧就反駁，佢就話咧俾禮物嗰個男主播咧，只不過係想同佢拉好啲關係，等個男主播可以幫佢哋公司咧去拍一啲嘅短片去宣傳嘅。咁而龐宏偉聽咗之後咧，面色都非常之難睇，咁但係就冇再講咩啦。咁嗰次嘅爭執咧就咁完咗啦。而喺嗰次拜山之後咧，佢哋一家人咧就冇再見過龐宏偉啦。不過咧就一直收到咧龐宏偉 send 微信俾佢哋問佢哋攞錢，前後咧一共咧佢哋係俾咗龐宏偉20萬。個仔成日問自己攞錢，龐宏偉嘅爸爸媽媽都覺得好奇怪，咁啊想了解一下佢嘅情況。但係咧，每一次能夠直接聯絡到嘅咧，就只有新抱查東麗。查東麗一直都話咧，龐宏偉咧係走咗佬去第度避債。咁因為佢哋兩個都經營緊一間公司，而當時嘅環境唔係咁好啦，咁所以佢可能爭咗人錢出咗去避債都係好正常嘅事。但係咧，因為都過咗好耐啦，龐宏偉一路咧都冇翻屋企啦。雖然佢一直都喺微信嗰度話自己都好安全，但係爸爸媽媽咧依然都係好唔放心，佢驚個仔咧可能係俾啲債主控制住。仲有一點覺得好奇怪嘅咧，就係既然個仔係出去避債啫，佢冇理由唔聽電話噶嘛。但係每一次個仔能夠同佢哋聯絡嘅咧，都係用文字嘅方式，而且每次 send 信息嚟咧都只係講錢嘅啫，咁覺得非常之唔正常。佢哋前後有4次咧係去過派出所嗰度報警。咁不過咧，警方咧都同佢哋講，因為龐宏偉已經結咗婚，所以咧就算有啲咩事咧，都要由佢嘅配偶，亦都即係查東麗去報案嘅。咁但係查東麗嘅態度非常之強硬啦，佢每一次都係堅稱咧，佢老公只係去咗避債，老爺奶奶嘅擔心咧完全係多餘嘅。咁因為佢唔肯出面啦，所以幾次報案咧都冇報得成。如是者過咗半年左右。2022年嘅6月端午節，龐宏偉嘅媽媽同埋哥哥去到蘇州，佢哋一心諗住咧就係去陪下孫女過節嘅。期間佢哋去到查東麗嘅屋入邊，咁啊有啲奇怪，見到屋入邊有個大雪櫃，而且咧係用膠帶去纏住嘅。當時佢哋好好奇，不過咧就冇去理會呢件事啦。當時咧查東麗住緊嘅嗰間屋咧已經再唔係一開頭佢哋結咗婚入去住嘅嗰個逸東苑啦。佢係已經搬咗屋嘅，不過咧嗰個雪櫃咧就係一開頭喺舊屋嘅時候已經有嘅，而個雪櫃咧亦都俾佢搬咗過嚟新屋呢度。呢件事咧係得到龐宏偉嘅哥哥肯定嘅。點解佢知道咧？就係因為呢個雪櫃喺查東麗搬屋嘅時候咧，就係由佢親自幫佢搬過嚟嘅。而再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查東麗又再一次搬屋。今次咧，佢亦都係揾翻龐宏偉嘅哥哥去幫手，亦都即係話咧，龐宏偉嘅哥哥咧喺唔知情嘅情況之下咧，曾經2次咧係幫手搬咗佢細佬條屍。咁既然2次搬呢個雪櫃咁大膽嘅事，查東麗都做得出，點解最後條屍又會俾人發現嘅咧？去到2023年嘅2月，亦都即係咧，龐宏偉已經消失咗15個月之後。有一日，查東麗嘅媽媽咧就去到佢屋企，諗住幫佢做啲家務啦。佢諗住揾啲食材去煮飯。佢發現呢個女屋企咧有個雪櫃，一直咧就係用膠帶封住，但係咧一直都接住電源。咁佢就覺得好似有啲嘥電，亦都好好奇究竟裏邊係裝住啲咩？點解要咁樣做咧？佢咧就趁個女帶咗個孫出街嘅時候咧，打開咗個雪櫃。咁啊唔打開又自可啦，一打開就梗係嚇死啦，因為咧佢就見到女婿龐宏偉條屍喺入邊。我想問咧，當時佢嘅狀態係完整定係已經肢解咗㗎？佢咧其實就係好完整咁樣成個瞓咗喺裏邊嘅。咁呢個亦都係點解咧？我對呢單案係有興趣。試完有一日咧，我就同個 friend 好無聊咁喺度講緊咧，究竟點樣處理屍體嘅手法咧，係冇咁容易俾人發現。咁佢提出個理論就係話咧，如果能夠有一個雪櫃裝到整個人入去，咁你唔將佢肢解，個雪櫃又夠凍，可以防止個屍體腐爛，將佢擺得遠離民居，咁咪唔會咁容易俾人發現咯。咁我真係好無聊咁樣上網睇下究竟係咪做得到呢件事，咁就發現咗呢單案啦。當時龐宏偉嘅狀態就係好似我頭先所描述咁樣啦，完好無缺咁喺個雪櫃入邊咯。只不過係咁唔好彩，天網恢恢，咁都俾查東麗嘅媽媽意外咁樣發現咗裏邊係裝咗啲不可告人嘅秘密。
如果唔係咧，可能呢個秘密可以繼續咁樣 keep 落去嘅喎。我見你對屍體嘅狀態咁有興趣，如果你係查東麗嘅媽媽，你打開個雪櫃嗰下，你覺得係見到殘肢恐怖啲啊，定係見到完整嘅屍體恐怖啲呢？首先唔需要想像我係咪查東麗嘅媽媽先啦。作為一個普通人啦，你俾我真係要揀嘅話呢，我覺得係一個完整係恐怖啲嘅。即係如果佢係一個肢解咗嘅狀態，我可能仲會有一絲僥倖，覺得可能係一啲動物嘅一啲肉嘅部分。如果我見唔到一個最主要嘅頭啊咁樣嘅狀況，但係如果你一個完整咁樣，我覺得真係冇辦法，應該會嚇到癲咗。我相信當時查東麗嘅媽媽都係嚇到癲咗嘅，我諗佢都應該未至於蠢到唔知發生咩事。佢馬上叫個女即刻翻嚟啦，而查東麗翻到屋企之後呢，佢媽媽呢就馬上勸佢呢將件事即刻話俾警察聽去自首嘅。咁所以最後呢，就發生咗一開頭講嘅嗰個自首嘅場景啦。案情呢講到呢度就講完啦，因為今次呢單案嘅犯案動機係不明嘅，警方係冇對外公布過呢單案嘅犯案細節，所以我覺得殺人動機呢都係今晚我哋兩個可以討論嘅 topic。網上面嘅聲音呢就傾向覺得佢哋爭執嘅導火線應該就係查東麗打賞嗰30幾萬，咁佢哋兩個就因財失義，所以就女嘅就殺咗男嘅。你覺得係咪因為咁嘅原因呢？但係佢老公唔係都講咗話唔追究啦咩？同埋佢都冇因為呢件事要同佢鬧離婚之類啊。我又覺得未必係因為呢一個錢銀上面嘅瓜葛咯。頭先你講到話，即係早喺呢件事之前咧，佢已經發表過啲言論，類似就係話，如果老公變成一具屍體就好啦。我反而諗會唔會其實係佢哋本身嘅婚姻入邊已經有好多問題咧？如果係咁，我反而覺得好有機會係佢哋兩個本身個價值觀好唔同，就引致佢哋可能好多嘅爭執啊，佢哋喺婚姻對大家有好多不滿啊。個導火線係咪錢呢？咁我唔夠膽講，即係畢竟30幾萬，可能對於龐宏偉嚟講係真係一個好大嘅數目。就算佢把口話OK 唔追究，可能其實佢心入邊都係一路有條刺喺度咯。咁然之後，即係呢條刺可能就好似個雪球咁樣越滾越大，咁中間可能就真係發生咗一啲冇辦法去調解到嘅一啲矛盾，最後可能就我覺得係咁樣樣咯。哇！你真係大偵探 Lily 啊！你嘅意見完全就係我喺網上面見到噶。有啲人呢就話呢，如果因為佢哋兩個係因為錢而起爭執嘅話，因為咁樣查東麗殺咗老公嘅話呢，咁佢個腦呢一定係裝草啦。因為呢，佢殺咗老公呢就更加冇錢，所以呢，佢係唔應該係因為錢而殺老公嘅。你另外又提到咧，佢哋兩個婚姻嗰度可能有啲問題啦，因為佢哋兩個人其實咧嗰個家境咧係有少少差距嘅，因為頭先我都講過啦，佢哋結咗婚之後咧，嗰棟樓其實係屬於查東麗屋企噶嘛，感覺好似咧龐宏偉係要靠黐女仔屋企咧先有咁嘅一間咁嘅屋去住咯。有啲內地嘅網民咧就形容佢哋嘅結合咧叫做鳳凰男與孔雀女嘅關係，就係講個男仔咧出身唔係咁好啦，靠自己嘅努力去達到一個成就，而女仔咧屋企嘅家境咧就唔錯，靠屋企咧佢已經可以過得幾好啦。咁呢啲咁樣男女嘅結合咧會出現一個咩情況咧？就係通常女仔嘅屋企人咧就唔係咁睇得起個男仔咯。咁所以可能咧佢哋當中嘅問題咧都出現咗喺佢哋本身嘅經濟背景係有一個 gap 喺度咯。而呢啲嘅差距咧可能令到佢哋兩個結咗婚之後咧一齊住埋啦，就開始有啲問題。所以就係點解你頭先講到佢哋結咗婚之後已經有啲嫌隙咁樣咯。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我一開頭嘅時候講呢，佢哋兩個其實係奉女成婚噶嘛。咁可能喺呢段關係入邊，佢哋未結婚之前，其實冇好認真咁諗大家係咪真係適合。咁變咗一結咗婚就發現好多問題啦。咁所以就一路積怨咯。同埋唔知你有冇咁嘅感覺啦？我自己就覺得咧，由阿查東麗會去打賞男主播，再加埋咧佢會喺網上面公審佢老公呢件事咧，我就覺得佢唔係一個非常之成熟嘅人咯。特別係可能處理感情呢一方面咯。
所以咧，可能對於結婚呢件事咧，其實佢自己咧都未必係諗得好清楚就做，咁最後咧就變咗好似一結咗婚就後悔啦。會唔會係因為咁，所以佢先咁沉迷上網打賞主播呢？因為喺個過程入邊，佢可以攞到啲 attention 啊嘛，揾啲心靈慰藉咁樣咯。我覺得某程度上都係㗎。現代人其實大部分好多都睇落係物質好豐富，但係其實心靈都好空虛。的而且確好多人係喺現實生活中，佢哋嘅另一半啊，或者佢身邊嘅人，俾唔到嗰種安慰，佢唔介意俾錢人哋去滿足佢嘅呢一個心理需要。咁我想問下你啦，你有冇試過課金呢？課金俾啲直播主我就冇試過嘅，不過你話 subscribe 節目咧，即係好似 Patreon 啊、YouTube 會員嗰啲咧，我都有俾過嘅，因為我覺得可能嗰個節目我啱聽啊，覺得佢值得做得好，咁咪課金咯。如果他朝有一日我哋可以進步到整到個會員制度嘅，大家可唔可以都慷慨課下金啊？雖然我都好想大家課金支持下我哋，但係我都明白其實課金呢個行為咧，某程度上係滿足自己一啲好想或者好需要被滿足嘅需求嘅時候咧，你先至會考慮去做嘅一樣嘢嚟嘅。即係好似我頭先咁講啦，係可能佢哋譬如有啲人想得到一啲安慰。或者佢真係現實生活得唔到嗰樣嘢，佢先至會考慮去用錢去換嗰樣嘢咯。咁所以我覺得嗰種課金背後嘅心理，應該就係喺現實生活中嘅一啲需求或者係想像滿足唔到，咁佢就會產生咗個課金嘅行為啦。咁我知道啦，可能我哋兩個俾嘅情緒價值唔夠，我哋要喺呢方面改善一下先得啦。呢個講笑嘅，講翻單案先。我覺得呢單案咧，仲有一個好耐人尋味嘅位。點解阿查東麗搬咗幾次屋都係要帶住個雪櫃呢？其實咧，佢哋一開頭嗰間屋咧係冇賣到嘅，一路都喺度。點解佢唔將個雪櫃就咁擺喺嗰度，將個雪櫃搬嚟搬去呢？因為據我所知，搬一個雪櫃咧係極大工程嘅。咁既然咁麻煩，點解唔將佢就咁擺喺冇人住嘅舊屋嗰度呢？網上面咧，我睇到一個我自己覺得唔接受唔到嘅理論，就係話咧，覺得佢深愛老公，所以咧佢搬屋咧去到邊，佢都要帶到佢去邊，哪怕佢就係殺佢嘅兇手。你點樣睇呢個理論呢？我某程度上同意嘅喎，我其實都有少少覺得係佢心底裏面係有啲唔捨得老公嘅，因為始終唔知道佢實際當時殺咗老公嘅時候嗰個動機係點樣，同埋佢係咪即係一時衝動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唔排除可能佢殺咗老公之後咧，佢係有後悔啦。咁然之後又諗翻起佢哋以前嘅感情。其實又未必真係話去到好憎恨老公咯，所以我覺得咧係有可能係因為佢心底裏面係唔捨得老公，或者 at least 係唔忍心將老公自己一個抌低咗喺舊屋嗰度咯。雖然我冇辦法理解，但係你都帶俾咗我一個新嘅觀點，原來有啲人諗嘢嘅方向係咁唔一樣嘅。對於我自己嚟講啦，我去旅行一個人咧都唔係好夠膽瞓酒店嘅。你叫我咁樣同條屍即係共處一室成年幾咧，我真係諗都冇辦法諗到呢件事係可以點發生。咁我哋今集嘅討論咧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啲咩特別嘅觀點咧，或者唔特別嘅觀點啦，想討論下都可以喺我哋 YouTube 留言嘅。同埋咧頭先講過嘅 Q&A 啦，應該我哋好快就會公布詳情噶啦。大家可以踴躍啲問我哋問題啦，等我哋唔好咁悶啊嘛。好啦，咁我哋期待收到大家嘅回應啦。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